今日係有啲特別嘅。其實原本真係諗住一個人 solo 去南山嘅咋，真係好機緣巧合地有個媽媽話想今日露營，想帶埋個女露營，但係就揾唔到人陪佢去喎。咁我其實我諗住 solo 嘅，不過如果你真係想去，我就一齊去啦咁樣。咁就由一個變兩個啦，或者三個咁樣。咁原本其實都諗住係去南山嘅，咁係真係今日晏晝，咁就有一個女仔就話：咦，你哋去露營啊？我今日去邊度露營喎？不如一齊啊！咁我就問個媽媽：你有冇興趣過嚟 join 佢哋啊？咁樣，咁佢又話好喎，咁樣，咁就變咗呢，由一個人露營變咗兩個人露營，三個人露營，之後再變成即係再變成7個人露營，即係好似就話仲突然間又話仲有一個人話上嚟後載，咁即係原本由一個人嘅 solo 變成8個人嘅露營，好神奇啊呢件事。不過都好嘅，識多啲朋友咯。好，買張新嘅台，而家開嚟玩。點樣可以 set 個光好啲呢？呢度好似唔好，呢度好啲啊！一個唔知定唔得順，哎呀，嗰個皮會掉皮喎。係呢度會睇得好啲啊！見唔到我啫，見到啲嘢咪得咯，係咪？見唔到我啫。一個人露營就係要多啲裝備先可以光啲先得啊！搞唔掂啊！呢啲散光人睇唔到路啊！索帶係一樣好好用嘅，可以圈住所有。呢個係一啲開翻嘅索帶好處用嘅，等等先，好啲啦，好過冇啦，好啲，好好多，起碼多幾間分場學到片，如果唔係真係排唔到片。出邊太大風啦，咁我就起咗將個營嘅門變咗做一個小天幕，咁就坐住先呢，因為真係太大風，大風到係伏啊！真係，即係睇到啦。新台今日就係第一日開放，呢張又係俾人讀嘅。其實原本呢，一直以嚟都冇諗住買呢個台呢種類型嘅台嘅，因為我覺得好膠啦，同埋我呢啲咁小心嘅人，一煮嘢食煮下，一擺就擺咗落去，咁就黐嘅咯喎。咁然之後唔係喎，即係有人咧就喺度讀我，就話：哎呀，好輕㗎，得個好似70幾 gram 啊，唔鬼記得咗啦。咁樣，然之後我又諗下喎，咦係喎，咁拎去長嘴，咁我拎去長嘴話唔會煮嘢食㗎嘛，最多咪煲下少少水同埋沖食飯，係咪？咁煲少少水沖食飯咁呢啲咩台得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就都好喎，同埋呢張乜嘢好平嘅，好似85蚊啊，好似包埋運費喎，85蚊喎。喺呢個喺紅巴度買嘅，強烈推薦啊！哇，強烈推薦，哎呀，影唔到啊真係，自己標下台，唔好咁大力添，有啲粗魯人慣咗咁大力。我嘅露營涼拌收音機，哇！呢個真係幫到，呢個真係好正喎！講真呢句，即係可能你哋會有啲即係淘寶嘅牌子更加輕，更加多 function。咁因為我又要遲啲又要買俾個女用啊嘛，因為佢要考 DSE 嘛。咁我諗不如就買一個 DSE 認證嘅嚟用。咁呢個又輕好即係入埋電就150 gram 啦，咁樣咁佢又可以考試用，咁就算啦，我就買個呢啲啦，好過到時再買啦，費事再買啦，係咪先？咁
咁就同埋咧，我行開行埋咧，我照有得佢播住，咁好似感覺上有人喺入邊咧，好似即使有人想嚟撻嘢，都好似冇咁容易啊！我自己覺得啫，自我感覺良好嘅啫，呢啲嘢從來都係。幾正呢個收音機仔，其實我而家好中意呢個 setting， 超中意。係啊，點樣可以打得嚟？去嗱，咁而家咧，我呢度就係個形嘅道門，往落嗰支棍度變成一個小天幕咁樣啦。咁我就係咁樣坐咗喺度，咁你一入夜咧就總會打下霧水嘅。咁你打霧水咧，咁始終都唔係好嘢嚟噶啦，即係唔係乜即係如果係咁由得佢滴住喺自己嘅身度都唔係好嘢。咁我就正啊！呢個 setting 真係 very good 啊！咁我帶咗凳嚟都冇坐，因為真係太大風，我出去坐咧應該都會吹到頭都甩啦，都想係。冬咁就呢個 OK 啊，我覺得佢又唔細張喎，我覺得個 size 同Slow Peak 嗰張差唔多大，或者可能大少少添。咁又輕，咁擺少少嘢食嘢 OK 啦。呢個而家就攤下隻腳先，同埋又聽下收音機。咁係有人會再入嚟嘅。即係有團友着入嚟嘅，應該唔會甩我底啩，唔會放我飛機啩。我唔知啊，放我飛機咪算數咯，我都冇辦法㗎啦，我都嚟咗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冇理由而家到最後8個人啊嘛，我而家得我一個人嚟咗啫。咁7個人放我飛機嘅話，咁真係，咁我真係要如果真係7個人放我飛機，我真係要檢討下我自己嘅人緣係咪真係出咗啲問題，需要改善一下。因為我都覺得自己係啲人緣係好差㗎啦，所以係時候要學習一下，唔係時候學習下，應該話係時候更加習慣solo 呢一樣嘢。既然自己真係中意露營嘅話，咁唔使一定要同人去㗎嘛，自己都可以去㗎，係咪先？即係好似我而家雖則已經入咗夜，我而家起晒營，有個天幕仔，之後周圍睇，哇！好似有個唔係飛機嚟㗎，我差啲以為 UFO。咁我就覺得 OK 啊，同埋呢度夠開揚呢，我就冇任何恐懼。如果唔夠開揚呢，我就可能會有啲驚嘅。但我又覺得而家呢一刻 OK 喎，可能好開揚。其實喺比較遠嘅地方你都見到啲街燈嘅，咁可能就安心啲咯。即係如果可能真係全黑又好密，啲樹好密嘅話呢，咁我就會有啲怯啊，因為唔知啊，真係唔知點解就係呢度好開揚。我真係完全唔覺得驚喎，我覺得好正咯，我可以繼續聽我嘅收音機，然之後喺度發吽哣同埋睇星星，已經有星星睇啦，係啊，咁唔講廢話啦，係咁啦。而家行到返落去嗰個營嗰度。啲散光怪氣真係睇唔到啊！有啲畫面其實咧，今日咧呢度真係風橋大風啊！真係伏到係真係叫咩啊？大東山咁上下啦，已經伏到。入去先，拎住好多嘢，超大風啊！我哋營入邊又唔係好凍，19.2度 ，OK 啦。出邊咧有人瞓咗覺，我知道，所以就冇咁多嘢啦。